其實而家咧，我哋食咗咧13分鐘啫，已經食晒成個茶餐，嘢飲都嚟到啦。起翻身啦！係啊，坐睇先啦。起翻身啦！出去，我俾個第二張你啦。行啦，行啦，行啦！喺門口等多陣啦。我等得好快。喺門口等一陣啦。係啊，你唔要咁坐，門口等一陣。頭先咧對面嗰台客咧就2個人霸住個卡位，咁人哋4個人坐啊嘛，咁啊變咗啲伙計咧就一定會話佢啦。哇！唔使搭台啊！同埋咧啲人講話呢有啲伙計咧態度唔好咧，我覺得又 OK 啊，不過係做嘢快手咯，所以我哋咧要融入翻呢度嘅 culture，就要食快啲同埋要快手啲。我想要2個茶餐。跟住要都係炒蛋，跟住食叉燒通粉。多士啊？多士係啦，兩塊一樣嘅，跟住有個燉雙皮奶，唔該。我想講咧，呢度嘅節奏真係好快。頭先我落單嘅時候咧，係有少少口窒窒嘅。係勁快上餐，勁快要落單，所以我而家試下啲味道有冇變到先。好唔好食啊？食好味啊？未啊？我中意牛奶嗰個 milk jelly， 公司個 milk jelly 好好食。英國冇呢啲嘢㗎。好味啊！個湯咧好濃喎，啲蛋好滑真係。好好味啊，係咪啊？我餵你啦。同自己食嗰啲係咪唔同啊？個蛋咧超級滑啦，個包好鬆軟，超級好味。啱啱食完幾粒桶，係人食好多，你啱啱好夠，同埋嗰啲花絲都好多。好好食啊！呢度啲人話咧貴咗好多啦，嗰時我記得係40零蚊嘅，而家58蚊。但係其實咧，我覺得咧冇乜感覺嘅，因為咧喺英國都係6磅都唔使，其實6磅都唔使咧已經係好平。呢度咧你坐耐啲咧，都會有少少壓迫感啊！咁又想食快啲走咁樣，所以我哋咧由呢個坐低到而家都係15分鐘，咁我哋又差唔多要走啦，咁啊趕時間翻屋企。我覺得香港巴士都好好，但係我中意擺個私家車多啲啊。呢個茶餐廳咧，即係香港人嘅飲食文化，同埋咧標誌住啲咩啊？標誌住咧我哋食嘢好快，做嘢好快，同時間可以進行好多嘢。簡直係正！我可以咧去完茶餐廳食完飯啦，再同 Margaret 睇醫生啦，再去食飯啦，跟住再約朋友啦，一日可以做幾樣嘢。如果喺英國咧就一定唔得啦。得啦，你而家去邊啊？啊？香港。咩啊？香港。香港啊？香港係嘛？你好開心啊？你唔捨得爸爸㗎？ kiss 我。我記得你上年係喊嘅喎。我哋由翻香港嚟，而家我哋而家去見婆婆、嫲嫲、爺爺、公公、舅父。耶！我哋今日出嚟做咩？睇眼睇眼。你隻眼咩事啊？發炎，發炎啊？點解會發炎嘅？樣睇污糟。太污糟，係咪捽眼啊你？係咪捽眼啊？係。同埋咧，佢啲近視咧無端加深咗好多，咁所以咧就睇下出嚟醫生點樣 suggest 啊，睇下可唔可以咧可以滴眼藥水咯。咁啊睇下醫生嘅建議，同埋咧有好多人咧返大陸配眼鏡，咁啊 Margaret 呢副眼鏡就喺眼鏡88倍啦。咁啊見到我啲 friend 話喂大陸勁平喎，啲人唔返大陸配。咁咧，我哋就冇乜信心啦，同埋好似好嘥時間。咁我覺得即係你話配眼鏡可以上大陸配啦，但係你香港啲醫生都係取代唔到，即係佢哋好專業啦，同埋你會放心啲咯。
所以我今次我翻嚟香港咧，都有打斑同埋打打油，咁啊都打完之後，覺得好似啲皮膚都靚咗。我呢度嗰啲壽司靚過日本好多喎，係啊！喂，真係唔同喎。日本嘅壽司郎真係好食。係咯，日本壽司郎好唔好食啊 ，Margaret？ 好唔好食㗎？你望住我先啦。好食。好食㗎？日本壽司郎好食啲定係香港好食啲？一樣啦。一樣，真係。哦，嗰度咪一個。我見個樣咧，就呢度靚好多喎，香港。所以有個叉真係冇心數。你頭先玩咗啲乜嘢啊？喂，你玩好唔好玩啊？點解啊？因為驚。好驚，有咩驚？你驚我攬住條柱嚟㗎？有咩咁最驚係咩先？向後。咩話？向後。咁你有冇喊啊頭先？冇啊！你好叻喎，玩完呢個，好啦，我送樣禮物俾你啦，咁叻 ，OK？ 哇，呆咗！你會坐監嘅？嚇？ Because of this, I want to take a photo. 夜晚咧我就去咗食一個 Sammy buffet，其實咧就好抵嘅。咁點解咧？我之後先同大家講。咁咧，首先我哋就去睇下啲頭盤先啦，有啲青口啊、蝦啊，咁上算都 OK 嘅。咁仲有 appetizer、cheese 啊、ham 咁樣。食完個頭盤之後咧，就上個 main course 啊。個 main course 咧就可以喺幾款裏面自己揀一款嘅。咁個 portion 咧都好大，係都幾抵食嘅。小朋友咧有呢個兒童餐，呢個你覺得係咩嚟㗎？香蕉嚟嘅，香蕉。蛋糕嚟㗎。嚇？好似都有。媽咪就食呢個鱸魚，幾靚喎，望落去。我就食呢個海南雞飯，咁呢一 set 咧就包咗個 main course 嘅。你係咪攞 dessert 啊？哇！呢個獅子王嘅朱古力喎，呢個咧？呢個綠茶忌廉，啊佢有金字塔啊！睇下朱古力金字塔。個 peach and green cheesecake 啊。係啊。佢甜品選擇咧好多，我揀綠茶味嘅，同埋呢個芒果奶茶。到最尾咧，仲有呢個雪糕喎，每人一個。Lives a lifetime filled with magical moments, shaping us. 咁食完嘢之後咧，我哋就斯斯然咁樣行出嚟睇煙花啦。咁你望下後邊，哇！原來有幾千人喺後邊咧，已經排咗幾個鐘頭喺度等緊。咁我哋咧就排喺最頭位啦。咁 Margaret 仲可以坐喺地下度咧，慢慢喺度食住 popcorn 咁樣望住前邊。咁啊，前邊又清楚又大，勁正呢個 view。Margaret 你好似瘦咗喎，翻嚟香港，點解嘅？嘔又屙，又嘔又屙啊！咁睇咗幾多次醫生啊？你自己講下。2次啊？
咁你有冇食嘢呢兩日？乜？點解嘅？係肚痛啊！好肚痛係咪啊？呢個咧只係咁少麵咧，佢都食唔到。佢話其實我本身已經2日前咧係要飛翻英國，因為呢個人肚痛，所以就俾咗錢改機票啦。跟住而家落街食一食嘢，佢都話肚痛。我好懷疑咧，聽日係走唔走到啊？喂，Margaret 翻英國咯喎，今日。我唔想翻。你唔想翻？點解？聽落嚟喺香港啊？係。點解咧？你香港好玩。好玩啊！咁你下年仲翻唔翻嚟啊？咁英國啲嘢食好食啲，香港啲嘢食好食啲。Margaret，你係咪肚痛啊？你有冇肚痛啫？冇肚痛啦，扮嘢。你個肚仲有冇事啊？有。仲係好痛啊！哇！睇下 Margaret 有得玩咧，連自己病都唔記得咗啦，玩得幾開心。咁今次翻香港呢，其實同我上2年翻嚟香港呢個分別都唔係好大嘅。咁當然啦，相比5-6年前咁啊分別好大啦。以前就好旺場嘅周圍都，咁而家呢，就去茶餐廳仲係 OK 嘅。如果你去啲少少高級啲嘅餐廳呢，就已經夜晚都好靜噶啦。咁同埋你見到周圍嗰啲商場呢，都好早會閂門嘅。咁以前呢，同啲姊妹周圍去食嘢，夜晚去傾下偈啊，飲下嘢啊嘛。咁而家就好似冇咁興呢樣嘢喎。周圍夜晚就可能9點鐘、9點零鐘已經係冇晒啲人啦。咁啊，當然我覺得最大原因呢，就應該啲人上咗北上消費嘅，呢個係一個最大嘅趨勢。我今次翻嚟咧就已經出盡全力咁樣去香港消費㗎啦。咁啊，同屋企人真係食飯啦，食好嘢啦，同媽佢去 shopping 啦，配眼鏡啦，睇醫生啦。所以大家係咪應該俾個 like 我先？時間咧即係過得好快，我哋咧已經差唔多要翻英國啦。今次同香港講拜拜，下年再見。我哋今日喺迪士尼玩完啦。